咁多位家長，你哋好啊！歡迎你哋嚟到保育中心 Poly Centre。喺呢一度咧，我相信你哋嘅小朋友咧已經係做完我哋嘅學術嘅評估啦。而我哋嘅老師亦都推介你嘅小朋友去上我哋嘅 Advanced English 6至15嘅 level 嘅課程啦。好啦，喺呢度咧，我想同大家講解下我哋呢個課程咧，主要嚟講係 cover 啲乜嘢嘅 material 啦。嗱，我哋呢個課程咧係由初小啦，例如小3、小4、小5、小6、小6啦，中1啦至到中3嘅課程，同埋甚至乎中5嘅課程咧，都會 cover 喺裏面嘅。咁我哋咧喺呢個每一個禮拜咧，佢哋有一張嘅特定嘅工作紙，佢哋返學咧就會去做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程度咧就會比較困難少少啦，比一般佢哋嘅學校嘅佢哋同 level 嘅程度係會困難啲嘅。而我哋寫作呢啲嘅工作紙，全部我哋嘅老師啦，都係依照翻佢哋嘅中小學嗰個 curriculum 英文嘅需要咧，係做翻呢啲工作紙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呢度咧，我哋有一個 brainstorming 嘅 session 咧，就係話教識你哋小朋友點樣去寫作。好多家長就係話啊，俾張白紙佢哋寫到 OK 就得㗎啦咁。咁其實我哋有一個方法咧，就叫 brainstorming 咧，可以將你哋嘅小朋友由一個好簡單嘅 idea，例如就係話如果有啲咩喜愛嘅食物咁我哋又俾4個唔同嘅 topic 佢哋填咗呢啲 box 之後咧，我哋會可以有一個方法去令到佢哋將佢寫完 outline 之後，將佢去 form 嚟去做一篇嘅故事嘅。咁嗱，呢個係我哋寫作嘅部分啦。當然啦，我哋有我哋嘅 reading comprehension 嘅部分啦。你會見到呢啲嘅文章咧，亦都有我哋嘅中小學生嘅課本嗰度抽出嚟啦。咁咧有一啲好簡單嘅 reading comprehension question 咧，佢哋要 full sentence 去作答啦。我哋呢個課程咧係聽講讀寫都會包含嘅。咁我哋每一次咧都會有一 part 係 oral 嘅 discussion 咧，你哋嘅小朋友咧亦都係要去 finish 嘅。咁最後啦，有一啲嘅生字嘅作句啦，咁希望可以幫到你哋小朋友咧背多啲嘅生詞啦。咁另外，如果頭先我哋嘅頭先嗰個係比較高啲嘅 level 嘅小朋友啦。如果你小朋友係 level 6、7、8嘅話咧，咁佢哋都會有一個比較困難啲嘅 reading comprehension 嘅 question 要做啦。咁啊同埋要做晒所有嘅問題啦。咁最後咧亦都有一個簡單 exercise 俾佢哋翻屋企做功課嘅。咁我哋嘅老師咧每一次咧都會 mark 卷嘅。咁佢哋下一個禮拜交翻嚟咧，我哋老師喺上面咧就會俾翻幾多粒星佢哋啦。如果你嘅小朋友喺我哋嘅功課裏面攞到5粒星嘅話咧，可以攞住呢份功課咧去我哋嘅前台同事啦，你就可以換取一份小禮物㗎啦。嗱，喺呢度咧，其實AP 6至15呢個課程咧係比較大個啲嘅小朋友啦，例如小3啦或以上啦，去到可以中3至中5嘅小朋友亦都係適合嘅。咁我哋咧其實咧 Poly 有另外一啲配套嘅課程咧都可以適合你嘅小朋友嘅。咁可以考慮一下我哋嘅口語課程啦、OEP 課程啦，我哋有一個拼音嘅課程啦。phonics 啦、newspaper 啦，就係一個報紙閱讀嘅課程啦。咁如果有啲家長想專注翻佢哋嘅寫作啊，同埋嘅 grammar 咧，我哋有一個 grammar and writing 嘅課程可以適合你啦。咁另外，如果有啲家長想考公開試嘅話咧，我哋有一個叫做 Cambridge 劍橋嘅課程啦，同埋我哋有聖三一 Trinity 嘅 GESE 課程咧，值得考慮下嘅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就可以交翻俾我哋前台嘅同事咧，幫你安排報班嘅情況啦、時間啦同埋收費啦。